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Henry 啊。前兩日手痕抄下個模型櫃啊，點知俾我抄翻隻高達食玩 Gundam H。哇！呢隻高達食玩買咗10年至8年到啦，一拎出嚟，哇！自動褪色，好似漂白咗咁啊！抌咗佢又好嘥，擺喺度又好似唔好睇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橫掂都係，不如同佢翻新一下，油翻靚仔佢啊！咁今次嘅呢個油法呢，我就係直接上翻色咁就算啦。佢本身隻高達白色呢，我就冇油到嘅，只係油翻佢其他嘅顏色。咁同埋呢，就盡量就分多啲顏色啦，同埋到最後就做翻個滲線。提一提大家啦，記住呢，幫佢隻眼呢補翻顏色啊。咁我就用咗綠色去補翻色嘅，因為通常啲食玩呢隻眼都係用透明件。若果唔油嘅話呢，就真係冇晒神氣噶。今次嘅顏料方面，我就用咗 Galaxy Color。咁盒裏邊呢，有埋筆，有埋個碟，咁就唔需要左揾右揾，咁啊即刻有得用啦。通常呢，我就大概油2至3層到啦，咁我個效果呢出嚟都唔錯噶啦。若果你想層次分明啲嘅話，不妨又試下喺個內夾位置油翻 GA07。噴射器方面呢，咁佢就原裝就冇分咁多嘅顏色，咁我就用咗 GA09隻銀色，咁啊去做翻佢啦，咁啊出多啲嘅層次感。咁盾牌裏邊呢，我就用咗 GA09隻銀色。但係到最後呢，我都係覺得用黑色應該較為好睇啲，唔緊要啦，咁啊就要用翻隻銀色啦，咁就油好咗啦，咁啊睇下大家中唔中意。若果屋企嘅扭蛋同埋食玩有啲係甩咗色嘅話，不妨又試一試呢一個嘅方法。咁今次呢個分享呢就係咁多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啊，中意嘅朋友呢就麻煩幫我點個讚，分享俾朋友啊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